好啦，話今日咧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啊。咁啊，上次咧就講到阿莎拉咧就過世喎，係啦。咁就用咗一節經文啊，仲同大家講一個兩個啊，一個概念。咁咧就即係一個就係人生啊，另一個就係生命，係啦。咁其實咧嗱，上次我就用本好厚嘅 Bible 啊，咁啊同大家示範俾大家睇，就係本 Bible 咧就好似個 timeline 咁樣，時間軸咁樣啊。咁咧就我哋每個人生就好似錄低嘅錄影機咁樣啊，錄低咗由我哋出世到我哋過身啊，成個時段啊。咁啊就咁啱得咁巧，好似喺亞伯拉罕呢個case 咧，就將佢成個都唔算係成個人生啊，即係佢70幾歲然後先至開始寫啦嚇。咁啊，將佢嗰個人生嗰段時間咧，嗰啲事咧就寫咗落嚟。咁而嗰個人生咧就係每日嘅片段啦，你可以話。咁但係聖經又有另外一個角度咧，就係叫永恆嘅角度，係啦，就係從一個冇時間觀念、時序嘅觀念嚟去睇呢個人生喎，係啦。咁就我上次就用種子嚟做比喻嘅嚇，咁就如果你見到粒種子慢慢開花，咁你每日同佢影張相，咁你就見到朵花咪慢慢開得好靚嘅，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係從生命嘅角度啊，或者係永恆嘅角度啊嚟睇呢朵花嘅話咧，咁其實喺聖經嚟睇，佢係得一粒種子嚟嘅啫噃，係啦。而呢粒種子咧，佢有一個好獨特嘅質地啊，個質地就係一棵靚嘅玫瑰花，係啦咁樣。咁所以咧你可以話從聖經嘅角度或者係永恆嘅角度而睇我哋嘅人生，究竟我係個乜嘢人咧咁樣嚇？咁其實呢兩個即係觀點啊，人生啊同生命咧，呢兩個觀點咧，其實喺聖經嘅時時出現嘅。如果你唔熟習呢兩個角度咧，你就唔係太明究竟佢喺度講緊乜嘢。OK， 好啦，咁就嗱上次咧，因為時間有限，我就冇點樣再詳細講呢兩個概念。其實咧喺你話基督徒啊嘅術語嚟講咧，咁我哋就當嗰個人生啊嗰個 timeline 咧，我哋叫做屬世嘅嚇，即係世界觀啊，你可以咁講啦嚇。咁而永恆嘅角度咧，其實就係屬靈嘅角度，係啦，或者你可以話係靈魂嘅角度，係啦，因為靈魂咧係冇 timeline 嘅，係啦，佢係永遠存在嘅噃嚇。咁所以咧當即係一個人記得上帝做人係將佢一口氣吹到去亞當嘅身上，亞當就變成有靈嘅活人咯喎，係啦。咁咩為之活人咧？即係話個靈魂同個身體咧係同一時間出現，咁嗰時嗰個人就係活人啦。咁如果嗰個靈魂走咗，係啦，剩翻個軀殼咧，嗰個就唔係活人咯喎，嗰個就係死人啦。OK， 所以希望用呢個簡單嘅概念咧，去明白一陣間亞伯拉罕講嘅東西。好啦，嗱，今日咧我就同場加演，我就揾我隻狗嚟做表演啊！我特登錄低佢嘅，咁即係我想做一個 effect 咁等大家咧明白究竟我講緊嘅係乜東啊好啦喎，嗱，咁喺你面前咧我隻狗咧就叫做 Mocha， 係啦 MOKA 咁咧就通常朝頭早咧，我一落到樓下咧，佢就會撩我玩噶咯喎，係啦，嗱，咁而家呢個樣咧就係其實阿 Mocha 就撩我去玩嘅，係啦，咁咧但係咧我就拎住個相機咁佢未見過個相機，佢就吠啦，咁嚟睇一睇咯嗱，佢趴喺地下兩隻腳，其實佢喺度撩我玩嘅，佢唔係惡嘅，佢撩我玩喎，喺度吠喎，咁咧之後咧，咁我哋就揾啲食物去引佢咧，咁佢就唔再吠啦，咁佢就食嘢咯，係咪好 Q 咧？咁之後咧，再冇耐咧，我就直頭咧就揾嘢引佢埋去個
個鏡頭嗰度啊，咁而家佢唔驚個鏡頭咯喎，嗱咁仲喺度食嘢佢唔會咬我隻手嘅佢揾條脷咧舐下舐下，將嗰個佢嗰啲食物咧就舐咗出嚟，係啦，嗱係咪好得意咧嗱咁咧佢又識得我嘅喎我又識得佢，係啦，咁咧就大家咧其實眼對眼嗰時候咧有交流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隻狗叫 Mocha，OK 咁揾佢嚟即係等佢陣間咧，等你更加容易明白一個好明嘅概念啦，係啦。好，咁陣間再講 ，OK， 好啦喎，咁咧就讀一讀創世記23章1到4節俾大家聽一聽先然後就同大家高呼下，然後就再深入少少講我個見證同呢個係好相近嘅。咁咧就係佢話咧，撒拉就享受127歲就係撒拉嘅一生嘅歲數。咁撒拉死在迦南地嘅基列亞伯，係啦，就是希伯倫。咁亞伯拉罕咧就為他哀慟哭號後來咧，亞伯拉罕就從死人面前就起來咯，對客人說：我在你們中間是外人，是寄居的求你們在這裏給我一塊地，我好埋葬我的死人，係啦，使他不在我眼前。呢度咧每個字都好有意思㗎，咁而家我就略略咁同大家講一講咁你都唔係太明嘅，到我講咗個見證咧，每隻字咧你就會明究竟佢真正嘅意思係咩。好啦，咁第一節我上次又講咗啦，人生同生命嘅關係啦咁唔講啦。咁咧就亞伯拉罕咁即係太太就過身，咁就當然咁就佢就為佢咧就哀慟哭號咁就人之常情啦，係咪咁即係自己有個親友係啦離世係啦，咁即係個心肯定係唔舒服嘅，係啦，因為諗起當初哇我同佢即係有好多嘅即係瓜葛接觸傾偈大家互相關心。咁而家突然間你話俾佢聽，咦佢瞓咗喺度咁當然啦，即係個人咧就好唔安樂嘅咁呢個咧就人之常情。咁亞伯拉罕咧就為佢哀慟哭號係啦。咁咧哭號咧就直頭係流眼淚啦，哀慟係更加深一層喺個心裏邊嘅。其實呢兩句咧你都可以話係屬靈同屬世嘅兩個概念擺埋一齊嘅噃，係啦。好啦，咁之後咧後來嗱呢度冇講幾耐，咁就話亞伯拉罕咧就從死人面前起來咁所以咧究竟即係佢個哀慟哭號要幾長時間咧，佢先至可以站起來。咁當然即係如果你話唔係太親嘅朋友，可能未必話有去到咁哀慟啦。但係如果係自己嘅親人嘅話咧，咁真係未必企得翻起身嘅咁喺呢度亞伯拉罕咧就從死人面前起來，哇！我相信佢已經係諗通咗啦，係啦，因為點解咧？你要留心佢同客人佢嗰番説話裏邊咧，你就睇得出佢嗰個哀號同佢站起來中間佢領會咗一啲嘢咁希望咧呢度就帶一帶等大家明白究竟亞伯拉罕明咗啲乜嘢嘢咧咁樣嗱，客人咧就基本上係 Hittite 即係其中一種族群啦咁就其實就都係羅亞走落嚟噶啦。咁但係喺呢一度嚟講，佢哋已經其實係3九唔識7噶啦都算係即係好啦。咁你就睇睇亞伯拉罕就講咗啲咩咯噃。咁佢就話：我喺你哋嘅中間咧係一個外人，仲係寄居嘅添。咁奇怪嘅咧就係上帝一早就同亞伯拉罕講：哇！呢笪地方係你嘅咁樣咁何來你係外人寄居咧？咁其實咧咁當然即係上帝應許亞伯拉罕個地咧仲未成就嘅所以咧係仲係一啲將來要發生嘅事咁呢個係屬世嘅睇法咁但係屬靈嘅睇法咧就唔係咁簡單啦。其實佢嘅意思即係話，其實咧我哋
人生在世都係過客一樣啊！咁換言之咧，其實喺呢一度亞伯拉罕已經呈現咗就係人生同生命嘅分別啦。即係話我哋人生在世數幾十年可能過百年啦，佢哋就咁，但係嗰啲都係短暫嘅時間嚟嘅噃最重點咧就係我哋喺呢段日子表達出嚟嘅生命特徵係啦。咁咧亦都想喺度提一提。咁咧通常我哋譬如話同親戚朋友傾偈或者傾偈嗰陣時候，有時用到我呢個代名詞或者係你呢個代名詞嗰陣時候，究竟呢個我同你係代表緊啲乜嘢嘢嘅咧？係咪代表緊我個身體咧？事實上我個身體都每日每分每秒喺度變化，咁就好明顯就好難話我呢個身體就係我但係有一樣嘢係恆久不變嘅，我嗰個咧就真真正正嘅我啦。嗰個恆久不變嘅我就係咩咧？就係我嘅生命，我嘅靈魂係啦。咁所以咧，其實間接上咧，我哋傾偈話你我唔係講緊我哋個身體，係講緊你嘅靈魂，我嘅靈魂，而嗰個係我哋嘅identity係啦，即係我哋個個體係啦，嗰個先係真真正正嘅我當我喺度講緊嘢嗰時，講緊我其實係講緊我個靈魂唔係講緊我個身體。咁當然我可以話我個身體隻手唔舒服或者諸如此類，但係最重要嘅嗰個個體嗰個我咧，其實講緊係我哋嘅靈魂OK， 好，咁希望呢度即係有少少提醒大家啦好啦，咁咧佢就話求你攞塊地俾我，好等我埋葬我嘅死人。好似咧佢講到咧就係好不近人情，你當你老婆死咗咁樣即係咁。而最尾嗰句咧就係話我要使他不在我眼前。其實就係間接上即係話好好地埋葬。咁但係當亞伯拉罕講緊即係用呢個翻譯上嘅啦就叫死人，但係實質上其實就係佢嘅軀殼係啦，就係佢個身體。但係咧亞伯拉罕喺呢一度其實佢已經意會到咧，其實莎拉走咗，佢唔係死咗係啦，佢個身軀就死咗，但係莎拉個個體咧就繼續存在嘅喎。呢一個概念咧尤其是喺基督教啦咁其他宗教我就唔係太清楚佢哋所講嘅嘢係咩，但係喺基督教嚟講咧，靈魂係不滅嘅。咁佢離在世，只不過喺我哋呢個時空出現咗一段時間，完咗啦，佢就翻上去咯，係啦。咁所以咧，雖然佢地上嘅身體就停頓咗啦，係啦，咁但係咧，佢個個體冇滅到嘅噃。咁所以咧喺呢一度，亞伯拉罕係意識到呢一點，佢直頭講埋我哋係寄居嘅添我哋寄居呢度127歲，係啦，莎拉就回到上帝那裡去，所以咧佢喺亞伯拉罕係有呢個靈魂嘅概念㗎OK， 好啦，嗱呢個4節聖經咧就略地即係探討下呢個生死嘅問題好啦，咁咧就而家開始就講我嘅見證咯噃。咁咧就其實咧就同我喺呢度教大家做運動太極係有關嘅。其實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年前都可能都應該有10幾20年前啦咁我嗰時已經開始教人嘅啦。咁有一次咧就喺屋崙有個教會咧，就叫我上去教一啲老人家做運動。咁我就去到教佢哋嗰陣時候咧，裏邊就有一個算係中年嘅女子啦我已經唔係好記得佢個名啦。咁咧就佢就啱啱咧就化療完嘅。咁咧頭先我咪講緊話，我哋做易筋嗰陣時，哇啲筋咪好硬嘅咁佢都好勤力嘅咁我教佢照做。咁我好記得佢同我講就話，佢話咧嗰個背合掌咧對佢好大幫助，係啦，因為咧佢做完之後咧，佢就覺得個人咧就鬆晒咁樣。咁其實係好自然嘅，因為你做化療咧，嗰啲藥咧就會令到你啲筋收緊冇咁柔軟。咁你慢慢練功咧，練翻鬆佢咧，個人咪舒暢咯，係咪？
好啦，咁但係咧就過都冇耐咧，咁佢就翻發啦。咁之後咧，咁就過身嘞噃。好啦，咁我就好嗰一個應該係我第一次喺美國參加人嘅喪禮。我係唔知道原來佢哋習慣咧將嗰副嘢咧就擺喺當眾擺喺度。咁啊，我啊冇心理預備啦嚇。咁我去到個教堂裏邊嗰時，咁我坐低，咁我就見到嗰個朋友啊，咁咧就哇好唔安樂，係啦，就好似頭先我咁講啦嚇，即係雖然我唔係識得佢好耐，但係即係都算係師徒關係啦嚇。咁就即係都係唔開心嘅嚇。咁啊，因為佢放咗喺度，咁我就好唔習慣啊。即係你知嘅，中國人唔係好習慣咁樣嘅。咁我咧就坐歪啲啊，揾前邊嗰個人個頭咧就遮住佢，咁我就安樂好多咯嚇。好啦，咁咧就有牧師喺度做禮拜啦嚇。咁就到司琴一彈，哎呀，佢一彈Amazing Grace 嚇奇異恩典嗰時候咧，哎呀，咁我就開始流眼淚啦，係啦，我就好傷心啦，係啦，咁就又諗起即係我教佢嗰時佢同我講嘅嘢即係覺得好可惜咁樣，咁我就開始流眼淚，咁就咁我個心就諗啦，就係咦喂，如果係我仲有講埋，啱啱嗰時我係讀緊神學院嘅嚇。咁咧就預備做牧師嘅嚇，咁即係有機會做牧師啦嚇。咁我就心諗如果即係我做牧師如果我哋有啲親戚朋友，我要同佢做安息禮拜，哇！我咁感動即係咁流眼淚，講嘢都講唔到，咁我點同佢做禮拜咧？咁樣我個心係咁樣諗喎。咁其實我都唔知嗰時原來嗰個係禱告嚟嘅。咁我講完之後咧，咁過冇耐，咦？啲眼淚水突然間乾咗，突然間乾嘅佢即係佢唔係慢慢冇嘅，佢係突然間一嘢就乾咗，咁我覺得好奇怪，點解乾咗嘅咧？咁樣咁唔諗翻起，唔通上帝聽到我講嘢咁樣好啦，咁我就試一試啦咁我試咩咧我就將個頭趌一趌出嚟啦，睇一睇我個朋友我竟然望到佢嗰時完全冇感覺。係啦，冇感覺嘅係似啲咩咧？係啦，就好似咁樣。嗱，咁頭先咧，阿 Moka 咧就毛層層嘅嗱，咁而家你好似咧，你就望住一個毛公仔咁樣冇感覺噶嘛嗱，咁可能咧呢個嘢都可能 Q 啲咧，可能你都有啲感覺咁咧，我嗰個感覺咧就好似望住一個水樽咁樣我就望住，就係好似個水樽咁樣，係我已經唔當佢係我朋友噶咯喎。我只係見到佢嘅軀殼，只係一個物件，係咁樣啦。嗱，咁喺呢一度咧，咁點樣反映喺個經文上邊咧？嗱，咁同大家仔細啲睇一睇佢亞伯拉罕嘅過程咯噃。嗱，咁佢話咧就哭號啦咁呢個人之常情嚟㗎咁嗱，咁其實我都會哭號咁就，但係咧我。喺呢一度，亞伯拉罕哭號咗幾耐咧，就冇人知。喺我嗰個見證咧，我哭號咗幾分鐘啫，咁我眼淚水就乾咗啦，係啦，好咯喎。咁然後即係應該佢哭號到能夠亞伯拉罕可以企起身嗰時，就係我趌個頭出去望我個朋友嗰時，佢已經我好似望住一個係啦，就係好似個咁嘅軀殼係啦。就已經再冇嗰種衝動哀號嘅衝動啦。咁然後咧，佢企起來啦嘛，佢仲好理智咁樣同客人去講一番説話，係啦。咁嗰番説話喺裏邊就頭先講過啦，個靈魂已經走咗咯，軀殼留低咁就好似一個物件咁樣嘅啫，係啦。嗱，喺呢一度咧，我想提多少少就係喺。尤其是亦都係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我哋最傷心嘅嘢就係咩咧？我就當咗瞓喺度嗰個人咧，仍然係我個朋友。嗱，如果你仲未將呢兩樣嘢分開咧，你就繼續喊嘅，繼續哀慟，繼續哭號。咁但係當我哋理智上意識到係啦，
佢嘅靈魂走咗，我真正所愛嘅人係佢嘅靈魂，而個靈魂走咗，剩翻落嚟嗰個係佢嘅軀殼。咁當我一意識到呢件事嗰陣時候，咁我個人就平靜落嚟啦，係啦。咁就係呢一度咧，就係亞伯拉罕佢哀慟到佢能夠站起來啊，佢就經歷咗呢個過程。但係有樣嘢大家要注意，就係最尾佢講嗰句就係話，使他不在我眼前，即係話如果我哋唔能夠將我哋至愛嘅身軀幫佢埋葬好佢嘅話咧，咁成日間接上咧就將我哋呢個哀慟嘅過程咧就拉長，其實係對我哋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噃，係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亞伯拉罕咧就話需要啲喺一個外省嘅地方幫我揾笪地方，我將我嘅至愛嘅軀體收埋佢，係啦，因為嗰個已經唔係我所愛嗰個人啊，係啦，我真正所愛嗰個人，走咗咯，係啦，就有啲似咩咧？係啦，有啲似就係去咗旅行啊，係啦，咁留低咗啲嘢喺度我仲要同佢執手尾添，咁所以咧，即係用呢個去角度去明白嘅生死咧，可能即係容易啲接受，係啦。嗱，咁呢個經歷咧係咪一次過嘅咧係下一次又唔會嘅咧？咁即係上帝真係特別照顧我，係啦。咁嗰一次咧就應該係2個月內，我去咗3個喪禮，係啦。第一個喪禮就係呢個朋友嘅喪禮，咁第二個咧就應該係我嘅教會嘅老姊妹，係啦。我應該冇記錯，係啦。咁亦都係有呢咁樣嘅儀式嘅我真係冇感覺喎，我覺得好詫異嘅，係啦，真係冇第三嗰個咧仲係我唔識嘅添因為呢個人咧係我 LA 嘅親戚嘅朋友，咁佢就答我就幫佢去即係觀禮咁樣，咁所以咧喺3次咧即係主俾我嘅安穩係啦，就一路到而家就算我自己爹哋過身嗰時，我一樣係好平安。咁希望呢一份平安喺主裏邊係啦，能夠俾到我哋有安穩釋懷，係啦，即係需要哀慟哭號係需要嘅，係啦，但係咧就唔好太過長時間，係啦，好好將佢埋葬，係啦。記住你真正愛嘅人唔喺你眼前係啦，佢已經係與神同在咯噃，係啦。咁希望今日嘅信息咧就俾到一個正面啲喺聖經點睇生死。其實老實講，佢都冇死過，係啦，因為到我百年歸老嗰時，去到見到我咪見翻佢咯因為我哋嘅靈魂不滅，生命係唔會變嘅喎，係啦，咁即係廣東人咧有句好精警嘅説話，即係死性不改你去到天堂，你都會知道，呢個就係我啦。好啦，咁如果冇機會見嘅話咧，就大家喺天堂見咯喎。好，下次再見，拜拜。